好啦，因為頭先呢完場雞呢上下半場打成3-3，咁啊永華對呢個匯城呢，因為4強賽啊，進入加時啊，上下各加5分鐘，咁啊仲有得打下啦，啊睇下邊個體力好啊，真係好啦，隊長攞住啊！隊長攞住個波，交上前俾阿細，阿細俾燦基一個過咗啊！阿細，哎呀！出咗去都係角球啦，係嘛？係啊，點都角球噶啦呢球，唉！哇！阿細呢球射得好靚啊！好啦，哎呀，批咗出嚟啊，小心啊！阿陳華推啊，係咁推啊！哎呀，好在做唔到出界，哎呀，俾唔到大角啊！如果俾到大角就好麻煩啦呢球波。哎呀！開波1分鐘啊，細有個射門啦，爭啲搞掂。如果邊個入波就好大機會噶啦，跟手係手你噶啦，唔會同你嚟亂嚟嘅。好啦，德強開俾阿隊長啊。好啦。哎呀，交俾人嘅，哎呀，好在呢球炒咗啊！哇，交翻俾人射，係啊。隊長交得好靚啊波！哎呀，慘啊呢球！唉，黃金機會啊！2分半鐘啊，阿細冇追埋去，追多步就搞掂㗎啦，真係到啊呢個位啊！啊，燦基推啊，係咁推啊，細追住佢。哦，一交咗上去啊，燦基都〜交唔到俾阿大哥啊！呢球波有界外球，我哋未撇。呢球波照跟上去2步啫嘛，搞掂你2步位啊！好，Michael準備掉啦，喺右手邊。誒，冇掂。阿細唔好愛阿細，唉，俾佢哋做。照掉阿細個位啊，唉，照掉阿細個位啊。哇！陳華，哎呀，俾阿陳華操過咗喎。哎呀，最慘嘅時刻啊！哎呀，好在佢交翻出去啊！屌，仆街啦！哎呀，德強救到個波啊！好近啊，得翻3-4碼咋？唉，緊張到死啊！哇，5分鐘真係眨下眼就過噶啦！真係頭先已經有2個撐線唔入，永華有2個撐線唔入噶啦已經。如果咁樣俾人入咗，真係唔抵啊！好啦，準備開出嚟噶啦，最後一擊噶啦，10秒鐘啊！哦，選擇開個短嘅，交翻入去。好，到唔出呢個會唔會出啊？
唔出，繼續唔出。阿毛仔一交俾陳華，好危險啊！嗱，你唔好俾佢再推啊！哎呀，好在 Michael 跟得好啊！喂，夠鐘噶啦喎，5分鐘噶啦喎。喂，5分鐘啦喎，仲唔吹啊？5分半鐘啊，過咗啊，而家開出嚟。哇，冇人掂到。好啦，加時上半場呢，就係大家兩無紀錄啊！